同大家分享一篇發表在觀察者的文章，作者就是舒揚，個題目就是荒誕，生了兩隻蛋，荒誕和荒誕，第一個荒是雪荒的荒，第二個就是恐慌的慌，生了兩隻荒蛋。我們知道就在現在個西方的所謂民主政制之中所選出來的領導人的能力，就可以由這兩隻蛋完全反映到出來了。咁我大家已經知道咧，就喺最大嘅民主大國咧，咁佢哋有一個咧就喺講大話唔使眨眼嘅大總統啊。咁呢位大總統啊，咁啊嗰個謊言個謊啊荒誕咧就屙得實在太多啦。咁而家咧有人咧已經做咗一個咧就係叫做佢個 Wall of Lies， 佢講大話，咁將佢啲大話咧全部咧就揾啲紙仔引咗出嚟，咁就整成一埲牆。咁而家大家熒光幕上面見到就係呢啲紙仔嗰啲樣本啦。咁而家第二幅咧就見到咧就係有人企喺度睇緊啦。咁其實嗰埲牆有幾大咧？咁樣而家大家見到啦，呢個就係個夢牆。咁我哋可以見到啊，而家啲西方政客講大話唔使眨眼。咁而家咧有一個非常之好嘅例子俾大家，就係喺民主大國嘅大總統，咁佢嗰啲大話咧，有人計過啦，每日咧最少有20個。咁佢係過去執政嗰3-4年啦嚇，咁個大話嘅數目咧就係、是。咁多啦，大家可以見到。咁當然啦，除咗呢一個講大話嘅謊言嘅荒誕之外，仲有一個就係荒謬嘅荒。咁呢個荒謬嘅荒咧，就係關於咧就係另外一個民主大國嚇法國。法國就喺歐洲嗰邊嘅啦。咁佢哋而家啱啱咧就係佢第二波應該算啱啱渡過咗啦。咁但係咧喺佢第一波嗰時候，已經人哋知道咧就係、是。如果你哋咁樣繼續落去咧，第二波必然嚟噶，亦都有人咧好準確地咧估計到個第二波幾時發生，咁啊就係幾時完結，咁啊已經又俾人哋完全咧係估計正確嚇。咁而家咧喺美國喺11月3日要進入嗰個嘅第二波嗰陣時嘅全國禁足嗰陣時咧，有啲好荒謬嘅政策就出現咗啦。嗱，嗰個荒謬政策當然第一啦，佢最荒謬嘅地方就係咧。明知咧有可能會有第二波嘅，而咧唔做一個好嘅防範，咁呢個係一個非常荒謬嘅事啦。咁但係呢一個唔算最荒謬，嗱最荒謬嘅就係咧喺第一波嗰陣時，因為咧就全國係禁止社區隔離啦，咁所以咧好多商店咧就被迫閂門。喺閂門嘅情況之下咧，人民仍然需要一啲基本用品嘅。所以咧就喺一啲超級市場啊之類咧，係準去買嘢。咁於是咧就佢啲小商鋪啊，尤其是賣啲其他啲，譬如書籍啊，或者雜誌啊，或者賣啲小電器嗰啲咧，就被迫閂咗門，冇得賣。但啲超級市場咧，亦都仍然可以繼續賣。於是咧形成一個就叫做唔公平啊。咁唔公平嘅情況即係點樣處理咧？咁樣。在第一波過咗啊，冇事啦。而家第二波再嚟啦，咁而家咧嗰啲小商户出嚟抗議，抗議嘅情況之下，政府嘅反應就係啦，好咁我既然禁啲小商户賣咧，咁我亦都禁咧超級市場賣。因此大家而家熒光上見到咧，係超級市場上面咧有啲區域咧係揾啲膠紙袋。或者係之類爛起嚟話呢啲嘢我唔賣得，因為政府禁賣。咁呢個禁賣同埋嗰個抵抗疫情完全冇關係，只係咧因為咧有啲其他小商户唔能夠開門賣啦，因此咧連啲大商户都唔可以賣。嗱，呢個咧就係咧嗰個文章個作者比例就話，我而家有好多時佢哋啲西方就係、是。將拆個東牆嚟到起西牆嚇，即係左補右補啦。但而家發現咧，就係東牆有個窿，咁點算咧？係西牆鑿個窿咯。呢個就係荒謬個荒誕。咁就我哋都可以由此見到咧，就算喺任何嘅社會入邊，任何嘅政策，我哋必然係有
一啲群體咧係得益，一啲群體係有啲傷害嘅。譬如喺呢個疫情期間，大家社區隔離，嗰啲電商，譬如Amazon 咁之類，就賺到笑啦。咁當然一啲小商户啊，大叫救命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佢哋個政策，大家可以想象下，係咪真可以幫到疫情咧？到底幫到邊個咧？嗱，呢一個咁嘅政策難題唔容易解決，呢個我絕對同意。但係用一個喺東牆有個窿，所以西牆要鑿個窿咧，亦都顯然咧唔係一個好辦法。咁唔知大家點睇咧？